大家好啦，又係我阿玲啊。今日大家帶大家嚟呢個麵館王度食嘢。好啦，我輸過去先啊。嗱，我叫咗上海獅子球飯，咁啊配豆漿啦。咁好啦，我試俾大家睇下，唔好話我假食啊。我怕住影到佢個樣咩？食相難睇啊，唔得啊！係啊，咁佢可以選擇白飯同菜飯，菜飯都唔使加錢。好啦，下次再大家食好嘢啦，拜拜。